好啦，咁我頭先做緊啲咩咧？我就係將佢哋變成真正一個 group，真正一個 pack。但係你見如果係要加嘅，我哋就要成個 pack 做得好好。而家驚緊電單車，所以唔可以做任何嘢，因為牽涉得拉扯咧，呢度就會打，得唔得得？但係我要控制緊喎，唔要調整喎。我一隻手做緊啲咩？我控制緊呢隻狗喎，睇唔睇到？我控制緊嗰隻喎，我冇做多餘嘢。呢度有5隻狗，大家由細到大一齊相處，有幾隻係朋友，同埋有啲兄弟姊妹添。但係大個咗，大家就唔啱牙啦。有2隻就會成日大打出手，而家就要調教翻佢哋。而家我做緊嘅嘢，我就俾佢哋每一個員工知道，其實你哋學習嘅課題仲有好多嘢要慢慢學。